大家好，我係 Gary，今日帶大家參觀堅尼地道柏苑呢個單位，有1400平方尺嘅實用面積。咁大家可以睇下廳都有個幾巨型嘅廳喺度。我呢個客廳咧，隔離嗰個飯廳咧就好方正啦。呢個方正嘅飯廳咧，就好啱我哋中國人咧嚇用圓形嘅台係啦，咁啊方便大家去夾餸啊，咁啊啱晒我哋中國人嘅使用啦。咁啊呢個飯廳咧，呢度有個空間咧隱藏咗一個儲物室喺度係啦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而家坊間好興講嘅獅子櫃啦。咁其實亦都係方便咧喺度可以擺唔同嘅飾物啊，做一啲嘅裝飾點綴啊咁樣樣嘅。到呢個主人房係啦，呢個主人房空間咧相當闊落，外邊個景色都唔錯嘅。好啦，呢一欄個位置咧就可以預咗客人可以掛佢嘅電視啦，一啲 display 位置啦。有女士係啦，女主人好喜歡嘅包包嘅 display 櫃啦。電動晾衣架，呢個晾衣架咧，我覺得真係幾好嘅嚇。嗰個高度咧，隨便咧，你可以幾時停呢個時候停。譬如你晾緊啲好長嘅衫，唔想去掂地嘅時候，又或者有時工人姐姐需要去再低啲先處理到嘅時候都可以係啦。咁啊，仲有咩咧？就係一個殺菌功能啊！大家有冇見到咧？紫外光嘅燈咧就可以做殺菌功能。佢仲有一個咧風扇功能，風扇功能咧就係幫助吹啲衫快啲乾，係啦。呢個單位咧，廚房加埋呢個工作空間咧，有接近200平方尺。呢個工作空間真係相當好，方便咧工人姐姐可以喺度燙衫啦，做一啲清潔嘅動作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呢度再行出嚟咧，先至係我哋嘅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咧都相當好用，安排咗兩邊咧都係工作台面。咁啊，呢一邊咧就係清洗嘅地方，升盤啦。呢邊咧就係煮食啦，係啦。如果想參考更多設計案例，歡迎聯絡我哋設計顧問查詢。